今次舞台劇《鱷魚之吻》咧，其實一個 project 本身係幾年前由我開始嘅，拍過電視啦，拍過電影啦，咁好想挑戰下舞台劇。我覺得我最擅長嘅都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呢幾年可能大家睇舞台劇都係睇一啲開心嘅，可能好熱鬧嘅。咁我就調翻轉，我就覺得我好想寫一個正劇咯，或者少少悲劇添。今次個舞台劇係好香港嘅。嗱，呢個香港可能係有少少我哋遙遠一啲，一個再黃金啲嘅世代。我角色就係阿寶啦，咁佢係一個3屆影后嚟嘅，好早就成功。咁當然人哋都會質疑佢係咪真係咁有能力啊，但係佢就冇理，佢一路向前衝。故事嘅開始就係佢又攞一次金像獎，但係佢攞金像獎當一刻喺個台上面，佢突然間做咗個決定，就係同大家講：我可能會暫時淡出娛樂圈。佢需要一個休息嘅時間。突然間發現佢自己可能一手揦住咗嘅嘢，揦咗好耐啊！一路以為你一路向前衝，你都 suppose 要揦實嘅，但係發現原來係可能係啲肌肉緊咗啫。但係其實你可以擘開佢，擘開隻手睇下你手裏邊揸緊啲乜嘢，揸緊啲嘢仲係咪自己想要嘅咧？或者係咪當初自己仲記得嘅嗰樣嘢咯？但係呢樣嘢係令到佢身邊所有人都為之愕然。包括佢身邊嘅男人啦，佢嘅好朋友啦，佢嘅工作嘅夥伴啦，大家都對佢呢個決定係起咗一個好大嘅疑惑。我個角色咧就係叫做程金發，咁佢咧就係一個好年輕嘅地產從業員，力爭上游，想成功嘅一個人咁咯。咁其實喺阿寶呢個角色入邊投放咗好多呢一個作者對於女性嘅想像同埋佢嘅睇法啦。我哋成日睇兩條鱷魚，就算好親熱，佢哋好似咬緊對方，但係喺佢哋嘅世界，其實佢哋係錫緊對方嘅可能。但係當佢錫同埋咬嘅過程裏邊，我哋覺得佢哋係咬緊，佢哋入邊係覺得係錫緊，但係好快可能佢哋係咬緊，我哋以為佢錫緊。嗰個關係咧，其實就好有一對或者幾個人之間嘅關係。你有陣時係好 close， 有陣時係可能係好憎恨，有陣時好愛。而呢樣嘢，我哋身邊嘅人永遠都唔知道當其時鱷魚嘅心態。其實今次我崗位好特別嘅，我係原創故事同埋編劇啦。我今次好享受我做編劇，然後個劇本交咗俾阿導演。今次我哋揾咗阿陳卓威導演啦，佢同我一路有商討啦，即係一路創作個過程。佢將我嘅劇本點樣呈現喺舞台，又有佢嘅舞台嘅意念喺入邊。都好期待嘅。我呢一個文本點樣放上去舞台劇裏邊，將呢個舞台劇呈現俾大家。我係一個好 into gaming culture 嘅人，而 Elden Ring 係其中一個我好鍾意嘅遊戲。咁 Elden Ring 就係拍真人版電影啊！我好想有份參與，我做嗰啲兵都得㗎啦，即係我過一過嘅拍死咗都冇所謂。但我好想參與呢樣嘢，呢樣嘢咧係融合咗兩樣我最鍾意嘅嘢啊！我有諗過好唔好 send email 俾佢哋。係啊，我同我啲朋友有諗過。進擊的巨人啊！你想做 Misaka？ 係啊，係咪？係啊，Aaron 得。咁可能你會做兵長咯，我覺得，一係你做兵長。我梗係唔係兵長係我老公。你就唔好演兵長啦，所以明嘅。團長都 OK，想咩？團長可以，但係兵長唯一兵長唔做得。OK。